係啊，我諗住見住你哋先講，介紹你哋認識啊嘛。教過你㗎，你當耳邊風。阿爸 Uncle，電台係比較早嘅時間咧，係參與喺我哋好多人嘅娛樂生活當中嘅。以前我哋覺得可以嘗試下用呢一種嘅媒介，再一次同我哋嘅受眾去用聲音連結上。如果瞓喺嗰度歌係再現，咁點算啊？喂，口話冇事，但係我硬係覺得佢有啲唔妥嘅。係阿花佢拯救咗我。即係嗰一刻嘅嗰個處境已經好順其自然，就唔知點解好有畫面，就好晒感覺㗎啦。即係有幸參與呢個角色咧，我都會想諗下啊，點樣可以一開聲就有戲咧，一秒入戲啊，真係可以話。所以呢個係幾有挑戰同埋有啲難度喺度嘅。做廣播劇嘅話咧，係一種團隊合作嘅精神咯。所以我哋嘅合作咧，我自己覺得係好有火花嘅，應該俾大家好多驚喜嘅。所以大家記得到時留心啲聽啦。個女啊，瞓喺張床上邊㗎嘛，佢未醒㗎。你話你辛苦，我話其實你不知幾咁幸福就真。對翻個咪同啲同事咁樣去即係扮角色做廣播劇咧，即係重現翻以前昔日嗰個片段啊！聽眾嚟講聽翻又會有啲懷舊感咁樣。咁其實喺呢一個嘅角色裏面，點樣去揣摩咧？其實就係平常心，手到拿來，成件事冇難度。對手嘅嗰種拋接啦，同埋情緒價值嘅輸出啊，咁啊令到我哋可以演好呢個角色咯。大家用呢個聲演嘅角色去一齊合成一件事咧，我覺得係相當有意思嘅。